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現在就知了呢條 YouTube channel，我係芝麻仔啊喺我下邊嘅咧就係紫菜女因為咧今日咧我哋咧係講緊一啲資訊性嘅嘢係報道嚟嘅，咁講咩咧就講翻 myTV Super 嘅 playlist 喺講同報道之前咧，等阿紫菜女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大家好啊，我紫菜女啊，好開心咧！你可以講一啲我未知道嘅嘢俾我聽喎，我啲資訊落後啲嘅北極。冇理由嘅喎，Internet 應該同步嘅喎。不過咧，即係應該咁但係我講瞓緊覺啊嘛，你哋睇緊啲新聞嘅時候，係日嘅啦顛倒除係咯。咗即係資訊咧，除咗即係有同冇之外咧，都仲有時間性嘅存在，同埋而家咧，即係資訊係氾濫嘅有陣時多到咧你未必可以 grab 到你想要嘅資訊，咁所以咧我哋就報道翻俾大家聽等可能有啲朋友冇Facebook，又或者錯過咗嘅但係原來係我哋呢個 channel 嘅忠實 fans 咁就聽到咧，咁就叫做又多樣嘢知道啦現在就知了咁報俾大家聽咧。就係之前咧未有講TVB 嗰度咧搞咗個類似遊戲定即係嗰啲宣傳活動啦，我可以 consider 呢一樣嘢係宣傳活動嚟嘅。咁就叫啲人咧就去唔同佢哋支持嘅 artist 嘅 playlist 嗰度loop 勁 loop 或者即係睇啦睇多啲啦聽多啲啦聽㗎唔睇。咁但係其實我知道有好多 fans 咧就唔聽嘅可能咧就將個電視機或者係啲刪咗啲聲，但係咧不停咁樣 auto play 咯咁嚟到支持佢哋嘅偶像嘅。咁結果呢個咧，所以就同大家報道下而家嗰個走勢同埋可唔可以叫賽果咧係即係另類嘅歌唱比賽嘅賽果啦因為反映緊啲嘢啦，係反映緊啲嘢總決賽就5-5-1-1啊嘛，而家都仲有1個月有多啊嘛咁我哋睇下一啲 side track 裏邊可以反映到啲咩數字出嚟。其實咧呢一個 playlist 嘅排名算係中期嘅排名嚟嘅喎點解咁講咧？因為咧我睇到之前咧有條片喺 YouTube 嘅，就係見到陳千雲即係陳善婷改咗名啦，同埋林若瑩而家叫林思彤啦。佢哋有喺 myTV Super 嗰度做直播節目噶嘛，都係好似我同你咁樣咧。咁佢哋就有講過第一回㗎。第一回其實嗰個即係 playlist 嗰個爭霸戰咧，都已經係出咗個賽果，亦都係嗰陣時咧最多人loop 佢哋嘅 playlist 咧，嗰個參賽亦都係張雨晨。咁張雨晨咧就我見到啦，喺嗰條片嗰度咧有3張佢哋嘅靚仔，3張張雨晨嘅親筆簽名嘅即影即有相嘅，係啦。咁所以咧有份參加呢一個活動嘅參賽者就有機會得到呢一個超市現金券，同埋呢幾張親筆簽名嘅即影即有相嘅。咁今次就去到中期即係又過咗啲時間咁到底即係會唔會係有啲之後跑追上嚟咧咁跟住阿張雨晨會唔會仲係 keep 到定點樣咧？咁而家話聲俾你聽下，要公佈下少少嘅資料俾大家聽下，同埋俾紫菜女我覺得佢知道一定仲係 maintain 喺呢個第一位啦，俾我估到。係仲有個實際嘅 percentage 同個數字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嘅。咁呢個數字係有意義嘅，因為你頭先講話佢maintain到第一位啊嘛，我可以話俾你聽張雨晨不但止maintain到第一位，而且咧佢仲係我覺得算係拋離咗第2位嘅仲要拋離成9%嘅張雨晨而家咧領先全場咁24.4%嘅，即係話即係大家喺 loop 呢個 playlist 裏邊嗰個睇下啲 fans 嘅努力程度或者係點樣唔知佢哋用咩方法啦咁有啲人要翻工嘅就用電話啦，唔使翻工嘅電話交屋企嘅電視啦咁種種嘅努力跑出嚟嘅成果咧就係24.4%。
咁啊第二位就係李金海啦嚇，咁啊嗯，15.4%嚇，咁就啱啱你咪計到條數咯嚇，咁咪爭9%咯嚇，要追嗯，都我都未必追唔到嘅，不過嚇就咁聽個數字嚟講咧，就有一段距離啦。最咁多追近啲嘅啫，但係要係啦。過佢頭就冇乜，就難咯，真係。係啦，係。跟手第三、第四位咧就有得追下嘅叮當碼頭啊，呢、個真係黃博13.6%，陳子瑩咧就12.1%，係咪爭好少啊？哦，有得諗啊，係咪啊？係啊，要發揮總動員嘅力量咧，隨時一過就過黃博噶啦分分嗯，鐘你15同埋13嚟講咧，係咪啊？你過得黃博唔爭再過埋嚟金海啦，係咪？啊咁呢啲都近嘅，係咯，唉，近啊，有得諗啊，近係近地有得諗。嗱，第五位咧就係好緊呢個張啊我，係咪好緊張？但係覺俾得未必有我嗰個份。喺成個 playlist 裏邊就一定有份嘅，咁就爭在唔知係，係我覺得佢唔會咪去第有啲人冇 五 playlist 噶咯。嘛？係咪先？唔係個啊，個都有 咁啊係，咁啊 playlist 係，㗎，係啊，佢係有 playlist 嘅咁但係係你聽到我咁講咧，即係話第五位咧唔係佢咯，咁啊俾你估係下啦。係邊個啦？第五位啊，數到咁應該到劉洋啦，係咪啊？唉，係啊，係啊，第五位就係咯，我係都知劉洋啊，啦。劉洋11.1%啊，11.1%嗯，咁所以咧就係頭五位咧再重複一次啦，就係張雨晨24.4個 percent，李金海15.4%，黃博13.6%，陳子瑩12.1%，同劉洋11.1%。咁我估計可能其實黃鄭俊仁第六位都唔出奇咯有可能嘅。咁其實有好多因素會影響到呢一個嘅 playlist 嘅情況嘅即係正如頭先我講咁啱啲 fans 要翻工同唔使翻工。就已經爭一倍啦，因為你唔使翻工，可以喺屋企嗰度又嚟啊，又 play 過噶嘛，係嘛？咁你有手機再加屋企又同埋咧，你屋企人多少咧，亦都有影響噶嘛，係咪？你可能咧，其實嗯，成個屋企咧都冇睇中年好聲音，係得你睇。咁但係咧，你夠霸氣一屋一家七口咧，跟住咧威脅佢哋咧嗱，你全部同我搞掂佢。如果唔係，今晚冇飯食。咁你又唔同晒成件事噶咯喎，所以咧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影響到嘅。咁種種因素咩因素影響都好啦咁我覺得係反映到一啲嘅情況嘅咁喺呢個 post 裏邊咧都有啲呢個 post 嘅即係網民留言咁我揀咗一個嗯，嚟到同大家分享或者同你分享討論下啦。其中咧就係我見到有一個人咧就咁講對於呢一個嘅，即係我唔知道佢又冇講佢係邊一個嘅支持者嚟嘅咁佢唔知係咪 Mirror 嘅支持者咧，因為佢咁樣留言。關咩事？係佢咁樣留言佢話姜濤夠粉絲多啦唔係用粉絲嚟到證明嘅用實力嚟到俾大家睇嘅，期待佢更多唔同嘅演出咁其實佢嘅意思係邊個佢咧？佢做咩？佢做咩拉啊？第一就係佢做咩拉姜濤落水。第二就係佢講嘅嘢都唔係冇道理，但係就夾硬揾嘢嚟講咯。我夠可以話我個 Rex 黃鄭俊仁係用實力嚟證明嘅，所以佢去唔到頭五位，即係任你講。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最後啦都講，即係其實我覺得數字嘅嘢呢個年代係反映到一啲嘢嘅。即係我做緊一個新嘅 YouTuber，你一手栽培我啦，我個 channel 而家開咗即係4個月到啦，咁我都差唔多而家800幾個 subscriber，即係其實我做嘅內容，我覺得我係即係其實相比起你個 channel，我自己有好多執着，我做啲嘢係比較認真啲啊，講音樂啊深入啲，即係少啲無聊啲嘅廢話內容。咁但係咧啲數字即係未必唔係個個中意聽呢啲嘢㗎嘛，所以我覺得數字係反映到一啲嘢，始終係大數據嘅年代，但係未必代表到內容嘅 quality 咯，即係其實睇下你點睇啦。即係我唔係話唔認同，但係
係咯，係反映到一啲嘢咯，係咯。觀點立場嘅問題咯。喂，大佬，嗯即係佢就咁，我頭先讀完出嚟咧，即係其實都聽落去佢唔係姜濤嘅粉絲嚟嘅。咁如果你可以想象下，如果我係姜濤嘅粉絲，我睇到呢一句，我會點講咧？我會點諗咧？係咪先？都傻嘅嚇。唔係靠粉絲多，唔通靠益力多啊？梗係靠粉絲多㗎啦，係咪先？係粉絲都係好重要嘅，因為其實講翻呢個中年好聲音呢個比賽啦，咁始終係呢個電視台搞一個商業因素好多嘢㗎嘛，你夠 fans 多，你栽培出嚟贏到嘅 artist 先至可以吸納到更多廣告商，你啲 fans 就會捨得俾錢去買嘢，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數字嘅嚟嘅。當然同實力應該都有啲關係，如果咪就會好講唔通㗎，即係就唔 convince 成件事，所以係關事嘅，我覺得。如果我其實係監製又或者係公司嘅高層咧，喂，大佬，我係睇呢啲數字嘅咋。咪就我就係咯，係淨咯，係睇呢啲數，我淨係睇呢啲數字做唔通我生意㗎嘛而家。係咯？唔通我次次見面會我走去舉牌或者係點樣？或者因為咁講，其實我唔係好 care 你，真係唔係好 care 你唱歌唱成點㗎原來你次次都走音，但係咧你鋪咧都帶1萬幾千人咧擠爆個商場嘅話咧，得㗎啦你世界冠軍㗎啦即係我同你簽約咧係簽即係唔係簽3年啊5年㗎啦，簽一世㗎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唱歌唔係一個重點㗎啦。如果我做生意你只不過係如果係做生意咯，係我做生意咁計啦你最緊要咧你係個人氣嘅啫嘛，你擺到就有咁樣就得咯，就係你就緊要呢樣嘢咯。咁所以我本來咧都即係諗住係會可能即係開翻集咧就講咧，譬如一張圖片啊，又或者係一啲嘅 video 啊，或者係從唔同嘅角度啊，咁見面會啊定點樣咧去分析下其實冠軍嘅走勢嘅。咁但係我疑於都會有 bias，所以就冇擱置咗呢個因素咯。因為你其實你好簡單我係公司嘅高層，唔通我次次出活動我都要去睇咩？我淨係好簡單我揾啲靚咧，喂你同我去影低個場面，或者係影低啲相。我睇 social media，我睇 social media 嗰啲相我就睇下啲 fans 嗰啲燈牌嗰啲排陣邊個強咁到時候我咪知道總決賽嘅時候咧，我應該點樣擺位咯。如果呢一個唔係100%嘅比賽，其實係有劇本嘅話，咁我就會吩咐我嘅編劇點寫㗎啦。咁所以咩啫？跟住就會叫粉絲多啲評審講啲乜嘢去令到件事更加 convincing 啦。咪係啦，去影響唔係靠粉絲多，係靠咩啊？真係係咯，真係粉絲多係好緊要㗎。所以咧咁多位粉絲你哋就做翻你哋嘅本分啦支持翻你哋應該支持嘅人咁就得㗎啦。不過當然我亦都認同翻頭先可能講話唔係靠粉絲多嗰位網民留言嘅，因為喺粉絲嘅立場咧頭先我講緊係即係我講嗰啲嘢咧係公司嘅立場，唔係粉絲嘅立場。但係喺粉絲嘅立場咧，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名粉絲啦，我都好理解咧。其實最緊要咧 participate，即係參與呢件事係乜嘢咧？最緊要自己開心、高興，同埋支持到你中意嘅人因為只有你哋先至會特別中意你哋支持嘅人㗎嘛無論其實好簡單，你當你支持嘅人咧都係你屋企人啦，無論佢哋嘅成績係點你都會係咁愛佢同咁支持佢，咁你咪係真係粉絲咯，你唔係公司咯。咁大家咧就做翻一個真粉絲啦。好，如果唔知聽緊呢條片嘅有冇我哋嘅粉絲？如果有嘅，你哋就識做。係識做如果有公司見到都 OK 嘅你覺得雖然喺度講廢話，但係都啱聽喎。我俾啲 product 你贊助下好唔好？好啊。好啊。咁所以咧，你想俾啲靚嘅數字我哋咧，係咪要講嗰啲㗎啦？
梗係要講啦嚇，按讚、好啊按分享、咁按訂閱、按埋訂閱隔離嘅鐘仔就撳全部嚇，全部繼續支持。現在就資料呢條 YouTube channel 同埋我芝麻仔啊，跟住咧嚇去埋我哋個別咧都仲有芝麻仔嘅 channel 同埋紫菜女嘅 channel 嘅嚇，仲有我哋嘅 social media 啦嚇，全部撳晒咧都唔使錢嘅。嚇呢樣一定要話俾你聽，因為大家可能成日諗話要訂閱要錢嘅喎，可能係咪啊？你而家睇 YouTube 啊，唔係去 Netflix 啊，OK 嚇訂閱唔使錢嚇，所以咧就真係真係幫下手嚇，等我哋都可以多啲粉絲啦嚇，多謝大家嚇，而家約定大家下一條片見，拜拜。拜拜。